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哋北上衣時頻道啦。嗱，又歡迎阿 Hugo 今次特登抽時間上嚟啦。我發覺啲粉絲咧來來去去都問一個問題，喂，究竟間公司穩唔穩陣，會唔會走佬㗎？不如咁啊，借個機會同大家講解下你公司嘅規模啦，同埋你哋個運作係點樣㗎啦？嗱，首先咧，我哋辦牌咧就唔係一日兩日㗎啦。咁咧，我哋同好多發展商咧都係有一個好緊密嘅合作嘅。咁例如咧，大家有見到啲片啊，或者睇到啲發展商啊賣樓送兩地牌啊，咁佢嘅邏輯咧都係我哋去幫佢去辦理嘅。咦，咁即係你哋其實唔係零售，你係批發㗎喎，即係一做可能幾十個，甚至可能過百個咁做。冇錯。如果你咁有信心同人講，即係不成功不收費啦。好啦，第二樣嘢，你都係問啦，喂，咁究竟啲錢點樣俾法，同埋咧分幾多期？係嗱，咁我哋咧就分兩期嘅，咁一開始咧我哋就俾70% 啦，跟住咧出禁區紙咧俾埋剩低嘅30% 就 OK 噶啦。禁區紙喺成個流程裏邊係代表乜嘢咧？攞到最後一 part， 最後嗰 part 啦，即係實食冇黐牙啦，俾得你就 OK 啦，上牌噶啦，已經係就係呢個邏輯。OK。嗱，咁仲有啦，佢話喂，咁會唔會上咗牌之後，咁半年之後跟住個牌話唔用得㗎咁樣，過關會俾人截咗㗎。都係嗰句話，只要你唔做違法違規嘅嘢咧，個牌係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同埋咧，我哋而家嘅政策咧係好開放式，即係我哋叫做去廣東交警啦，所有嘅嘢都係你可以 check 得到、查得到，我哋係合法規嘅牌照嚟嘅。係啦，咁你只要係唔做啲違法嘅嘢，你個牌照只要正常嘅維護。即係你出每一年嘅禁區紙批文卡，同埋你嘅公司一定要正常，一定要強調正常嘅運營咁就 OK 㗎啦。仲有最後一條，我咧佢啲粉絲話喎，喂，咁其實租牌嗰度佢哋唔熟嘅，或者出租生意嘅，咁其實你哋有冇類似嘅業務可以，或者個服務或者轉介提供到咧？或者甚至係唔係？其實我自己都其實做緊租車服務㗎啦，你揾我一流咁咧，係啦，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咧係有車隊嘅，呢個你講就冇錯。哇，有自己車隊㗎？我哋有自己，即係中港兩邊走嘅車隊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咧，我哋有自己嘅車隊啦，咁同埋咧，如果你有朋友咧，佢想做嗰個，即係或者坐車咧，係直接係真係可以聯繫我哋嘅，係啦，或者我要翻上去深圳，或者我要翻上去，係啦，咁啊都係聯繫翻我哋就即係話去珠海咁樣樣。即係話申請咗個牌之後，我揸牌爽完。仲可以揾你，即係掛個牌喺你嗰個公司度出租咁樣，好似即係賺翻啲外快咁樣噶咯喎，攞個牌嚟。冇錯，你嗱咁樣樣咧，嗱舉個例子，你可以託管俾我哋，我哋去協助你去將你間公司，唔係將你個車牌啦，同埋你架車啦，去幫你去運營。OK 喎，呢 idea 啊，咦搞到我心喐喐添，遲啲嗱，就係一間。頻道完咗之後，我揾你傾。好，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咁仲有啦。咁其實係唔係？總之我有間公司係有個高薪牌，就可以即係同你做一個叫做好似合作咁啦。就將間公司就連埋一牌交俾你。咁但係你會唔會又要入股我間公司又搞一輪咁樣嘅咧？一定要添。係呢個一定要，因為只要你架車。除非你係將你嘅車產全部都係你嘅，例如咧車係你嘅，牌係你嘅，咁你將架車委託俾我，咁就唔需要。咁但係如果架車係我出嘅，咁你淨係出牌嘅，咁就唔一樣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呢個車產計劃咧，我哋喺我哋嘅角度咧係好靈活嘅。咁即係只不過係我哋會輔助一啲閒置嘅，其實我哋就將閒置，啱啱你提及嘅就係將閒置嘅車牌變現啊嘛。係咪？即係好似 Airbnb 咁樣啦，係啊，即係啲房住用晒咁，都係俾人託管啦、出租啦。係冇錯。跟住或者就係你而家車又有啦，牌又有啦，咁你平時或者我已經我去咗英國啦，咁啊呢排都可能呢年兩年都唔喺大陸㗎啦，咁樣嘅車牌，咁你可以託管俾我哋去運營，跟住俾翻收益你。咦，咁你講開個車產計劃真係幾正喎！係咯，我諗如果有興趣嘅粉絲都可以咧 WhatsApp 我哋下邊呢個連結，跟住咧就我哋會有專人咧解答你嘅問題嘅。呢集就係咁多啦，咁下集再見啦。OK，拜拜。